好啦，一直以嚟咧喺評論區裏邊咧，好多人都話酸菜魚。酸菜魚嘅發明地咧，其實應該就唔係廣東嘅，應該係四川嗰頭嘅啊。無論係酸菜魚水煮，但係咧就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廣東版嘅酸菜魚。首先咧，呢度係兩條鱸魚，約莫係斤1到斤2之間，我哋已經係劏好啦。我今日咧直頭係片埋呢個過程俾你睇。其實正常咧，你攞去呢個市場，你買條魚翻嚟，佢係會幫你開咗個內臟嘅，劏好俾你嘅。咁然之後翻到嚟之後咧，鱗已經係刮乾淨咗。其實鱸魚就唔係好貴啫，大概係我哋今日買咧就19個半銀錢一斤啊。本嚟係開價21㗎，用盡渾身解數先平1個半銀錢。所以呢條鱸魚咧，實際上就唔係好貴啊，大概係呢個20零蚊。咁我哋首先起咗呢個魚肉先，首先喺尾呢度夾一刀，然之後喺呢度夾一刀。頭尾夾一刀嘅意義咧，其實就係為咗起一嚿魚肉出嚟，然之後沿住個邊。嗱，起魚肉一定要貼住啊！起咗嚿魚肉出嚟啊，備用先。我咧就未做過水台嘅啊，因為廚房裏邊咧一般都係水台去劏呢啲魚，咁啊唯有鼓起勇氣搏一搏啊！大家粗粗地睇住先啦。嗱，起魚肉咧最緊要係自己注安全啊，好似我咁最好戴翻個手套啊，唔好話戒到。如果真係實在唔識起嘅，直接就嗌市場個老細幫你起鬼咗佢就算啦，費事煩啊，係嘛？個腩先擺埋一邊先。嗱，魚肉就起咗出嚟啦，呢啲咧就攞嚟熬湯底噶啦啊。其實呢個咧就求其斬得啦，因為一陣始終咧煎完之後咧，我哋要將佢熬碎嘅。好啦，呢個骨腩一陣留翻嚟，攞嚟熬個湯底。嗱，魚片千祈唔好起得太細塊啊，因為佢會縮水啊。而且希望佢每一嚿都能夠均勻得到啊。你睇我基本上係斜刀平住落㗎，到最尾呢度咧，因為呢度厚啲咧，我哋可以直接喺呢度拉一刀啊。咁佢一開咗啊，咪均勻咯啊，每一塊都有翻咁上下。我都係除翻個襪啊，因為你要感受一下切魚片嘅時候，睇下有冇啲細骨啊之類嗰啲嘢。呢啲腩位好骨嘅嚇，批佢出嚟攞嚟熬湯底就係啦。嗱，魚片咧整好咗之後咧，第一時間啦，首先咧，好似我呢度2條魚嘅份量啊，我俾3羹鹽落去，米酒，搓佢。作用係咩嘢咧？第一，將嗰啲血水啊飆晒出嚟；第二樣嘢，幫佢起膠。嗱，你可以睇到搓嘅過程當中，其實佢係慢慢有鹽，魚類就會起膠嘅。一陣間你可以睇得出佢啤水嗰陣時就會擰身好多，揸到佢已經有啲黏性膠性，我攞去啤水。每一嚿魚片晶瑩通透雪白啊！嗱，喺屋企裏邊咧擎乾水攞個呢就 OK 啦。因為我哋而家做嘅係屋企版、家庭版，唔係做門店版，所以屋企邊有咁多咁專業嘅嘢啊？較乾淨佢擺喺度啊，然之後咧我哋俾味。嗱，啱啱按翻2條魚嘅份量啊，大半羹鹽，攞去搓佢。嗱，搓魚片咧，我哋預留一個雞蛋啊。但係我哋嘅雞蛋咧就唔要蛋黃，